睇完呢度做翻嚟呢個時候咧，嗌佢休息，你哋可以睇下呢邊，你呢邊就坐翻纜車落嚟，就直接坐車到呢個博物館，佢就要換車，換車之後咧就直接坐翻出嚟呢度，呢度就有嗱汽車站，你哋就可以入邊坐翻車翻小巴啦。明唔明？唔明嘅話，你唔使計咁多，你就而家呢度坐公交車，到就坐翻個車，然後呢啲話把你送到去辦公出嚟啦。呢個就係俾你嘅導覽圖，入嚟我哋嘅工作入邊都有工作人員，跟住咧就睇得明呢個。係你俾你睇你唔明就俾呢張圖佢啦。我下一步應該去邊度啦？我唔清楚，我睇呢度佢同我哋聽，喺邊度坐車，喺邊度做邊啦。OK，我要先幫你知道你冇出錯先，因為冇信號你點？收得慢，可能你要連 WiFi。我微信俾你睇，你會唔會排啲？唔係一陣你你好記得，係睇下原先。慢。跟住咧就係碼頭去。行5分鐘就做陽元山，影張相之後就食啲嘢就搭船。然1個鐘一班啊嘛，1點2點3點。係啊，1點2點。咁啱啱行完翻嚟咪食啲嘢咪等到有多龍家樂。兜售啊，係。係啊，去買嘅。買啲飛啊。嗱，好多啲手信啊。有晒臘肉買啲添。手信。有咩手信？嗰啲涼皮啊，啲雞絲藤啊。哦，都可以嘅。係啊，有啲土特產。土特產啊，嗱，呢度買。呢個釣魚得嘅。陣間喺度搞。有買啲臘肉啊。就喺度切土雞。睇下邊間多人食就去邊間。而家去咗睇完就會出翻嚟食，跟住坐船。係啊，坐船都坐成50分鐘。哇！食隻臘雞定臘鴨？臘鴨定鴨雞啊？啱啱話做咩臘雞啊？定鴨嚟㗎嗰啲？鴨嚟㗎喎，唔係喎，有條雞喎，有雞有鴨喎，有雞有鴨。哇，唔犀利嘅，哇，有鴨髀啊！想食啊？唔係喎。好鹹喎！係。哇，呢啲咪土特產啊！係啊，木瓜絲茶嚟㗎喎。係。你嗰啲啊，係下啊。山特產啊，芝麻酥啊。喂，OK 啊，就呢啲買包俾阿傑哥啊。芝麻粉你點樣整？芝麻腸粉啊整？有嘅咩？啱嘅咩？即係黃色嗰啲芝麻，你個仲有黑色定？客家美食，我係你個客家。客家臘
所以出翻嚟先影啦。出翻嚟先，哇！睇睇呢個樣好靚喎，影得好靚喎呢個，拍得好靚。拍得好靚。大翻少少。都暫時啦。好多嘢做，即係。唉，唔好意思啊，你哋影先啦，唔該唔該。邊度啊？睇住啊，有隻石級啊，係啊，會跌咗落去。嚇？啊，呢度都有啊，10蚊3串。我喺度10蚊3串喎。呢啲都係10蚊3。係咯，呢啲合桃啊，我驚工啊，幾多錢啊呢啲？哦，咁整落嚟先。番薯乾，係啊，仲有啲喂，乜嘢番薯乾喎，啱啱食。香蕉好靚，但係今晚食嘅你啫。食唔到啊！係啊，同埋要帶住有啲重。你買咗蕉就唔食嘢㗎啦，陣間。係啊，食得煲。係啊，野生嘅唔知冇。嗰啲就係土茯苓，土茯苓啊，土茯苓，土茯苓掃把樹嚟㗎，咩嚟㗎？有咩用啊？咩叫掃把樹啊？哦，有啲靈芝。哦，呢啲先係土茯苓。呢啲唔係係嘛？呢啲粉葛定咩？沙葛。定羊具啊？就所以知嘛啲羊味啊？有陰元石。係啊，會睇埋嘅。頭先我睇過陰元石。佢問我叫陽陰元石，陰元石。哦，嗰個係咯，陰元石。陰元石，哇，新鮮蔗汁。仲有碌柚汁。碌柚定蔗啊？蔗啊嘛？我知啊，我見到有碌柚啫，諗緊會唔會有碌柚？唔係碌都係柚，自己。係啊。嗱，睇到嘢啦。三支。誒，行落嚟啊，反而睇唔到。開始啊！皇帝金。我得啦，三個方，唔係你開呢個掣，跟住變咗藍色咁樣。我即係開呢個先。係啊，唔使撳嗰個㗎啦，你配對咗㗎嘛，唔使啊，你配對咗㗎啦嘛。即係我要呢個咯，即係細嗰個啫。開咗未啊？藍色未啊？係咯，跟住佢就會配對。啊，係喎。係啊，食裝飯好啦，食啦，雙飯啫嘛。接聲，接聲。係啊，好有肉味啊佢咁大肉，嚟啦。係，所以佢就話會好多飯。哇，好香喎！啊，撈飯食好食。
我睇魚，可能呢啲魚好多骨係啊。其實我咩都食嘅。夾啦，多多骨啊！幾多啲啊？所有都有啲味。
花青素喎，好有型喎。琴日食嗰隻，佢都冇拎過嚟，我哋都唔知沙薑雞唔真係就咁樣沙薑雞。都係好似番薯。個味道都似啊！係咯，係咯。幾特別。要唔要啊？大豆。好有味，但好神奇，佢又真係有啲沙薑味嘅。係有少少嘅。係咯。哦，驚骨啊！唔係，慢慢食，我乜都會食嘅。有咁多部位啊嘛，偶爾都食下其他部位。部味，部位你都係中意食味咯。
得，唔使，我畢到。賴落去。佢有啲位有骨架，有啲位都 OK， 都唔多。攰咯，攰少少。大家食啲。大哥都忙緊食魚，未食佢啫。啲魚要襯。係啊，滑啲。呢個要焗飯。應該係，係咯。要佢加飯。不間添，唔使加飯，加埋啊，加餸飯好似冇咁鹹。係啊，你食雞都要喎。加啲啊！係咯。當個飯兜嘅。嗱，你要就係咯，都要加啲。要加，因為仲要食呢個雞嘅。嚟啊！食啲雞。
下面就有啲質有啲唔得，唔該晒。再繼續。驚你唔夠飯。係。哇，正喎，太多喎而家。繼續撈魚撈汁。好，食完而家行過。好，食完今晚就食
嗰啲，啱接風。哦嗰啲即係可能你喺珠人，海啊，喺邊度都車過嚟。係。咁人多其實 OK 喎。包括係啊。飽啦，開始飽啦。你飽啦？係啊。有有我未飽喎，咩啊？我未飽喎。一不飽。係啊，碎碎都好。係啊，所以底嗰度個就好入味。哇！呢個真係正喎。你食咗幾多碗？兩碗，咁少？三碗啊！咁少㗎？但可能唔知啊，有少少滯滯嘅。哦，係啊，係啊，佢哋都係咁講。因為咩醋嗰啲咯，即係本身雞係補嘅。夠晒。飲茶？呢隻牙線棒好用嘅，好攣啊，撩下就冇嘅。啊，好似係。即係呢個膠啊，就咁樣睇都係。唔係啊，呢隻係要買翻嚟一隻。同埋有啲可能粗啲嘅。自分だけの課題を抱えていてそれがあってこそ唯一無二の自分になれる差唔多搭半咯。理解して信じて許して最後は受け入れる都要食個幾鐘。係啊。全ては
去可能真係講。係啊，就變咗3愛點されていると信じよう唔係5點，佢尾班車5點鐘。1個鐘一班。すべてはいいように安排されていると信じよう因為佢有盤嘢喺度。雞頭食肉啊？唔食㗎？咁啊，食肉啊？唔好食雞頭啦，嗰個雞頭。但佢唔夠力。有啊，緊啲菜。完全唔夠，嚇？完全唔夠嘅。すべてはいいよう關に係係咯。安排されていると信じよう硬硬。本当の強さとはすべてが起こることを許すこと時には手放すことも成長の一つの形なんだ誰もが自分だけの課題を抱えていてそれがあってこそ唯一無二の自分になれる理解して信じて許して最後は受け入れるすべてはいいように安排されていると信じよう擺低咗個機會幫襯佢買紮香。你除咗口罩啦，你呢度仲戴口罩，咪要啊？哇，都好多人買緊。陣間開個新㗎，菜啊，應該都係全部都係開個新啊，自己去唔去廁所啊？有咩喎？本当の強さと等は佢飛嗰陣。すべてが起こることを許すこと時には手放すことも成長の一つの形なんだ誰もが自分だけの課題を抱えていてそれがあってこそ唯一無二の自分になれる理解して信じて許して最後は受け入れるすべてはいいように安排されていると信じよう
ち側をちゃんと見てみたらさ、一番きつく自分を責めてたのって実は他人じゃなくて自分だったんだね。今ちょっとずつリラックスして自分を愛することを学んでるよ。みんなも本当の自分で自分を愛せるようになりますように。感情はそのまま流してあげて、最後一つ一つに染み込ませて全部感じて、そして一緒にその気持ちを感じてくれた自分にありがとうって言ってあげようね。どの瞬間も生きてるってことの影の絵のない辛い剣なんだから。咁靚嘅字頭應該係有人淋過嘅，應該淋。我已經我喺呢度買嘅，喺嗰度點？得啦，你點㗎嘛？OK 啦。嗱，未啊？咩？點咗喺度啊？放啲啊！點咗啦？嗱，石獅子。幾靚，幾有神。你行呢度睇下多唔多啦？如果多就唔好行啦。出嚟先影啦，行入去睇下先，係嘛？呢個千年古杉啊！有龜啊！有啊，佢話5點前啊嘛。好多龜喎呢度，都曬太陽。好多龜，但係冇魚。我有掟啲錢俾佢。五香亭喎呢個，叫做係啊。宜唔宜啊？除頂帽啊！
收費，哦，就唔係周圍都報。係啊。呢個係咪財神？呢度啫嘛。
嗰度係睇個泉水山。哦，就係呢度啊！古無盡咯。哇，好似有啲距離喎。有成村喎，哇！呢個好靚仔。應該係冧咗一盤，我都覺得好靚啊！哇，好多人。哦，係啊，似啊，似靈芝嘅，係啊，咁樣睇到撞。後面就應該係有個佛嗰個入口嗰個咧。哦，白色嗰個。白色嗰個。哦，係，我記得有人影過。
人遊戲。係咯。即係有嘅。買得好舒服。平台收你2成啊，咁佢呢度嗌呢樣價錢，係啊，咁都好事嚟嘅，不過就係要睇下平台記錄咯。係咯，我都想知，即係跟佢哋行，應該冇所謂。冇所謂啦，係中間嗰2條。係咯，係咯，係咯。攰唔攰啊你？痛唔痛啊？咁唔好行啦，你坐下咯。係咯。都係嗰啲啫嘛，行嗰啲啫。因為你對鞋唔啱啊，真係。翻去買啲靚啲嗰啲網嗰啲。係咪個咪會做？佢可能耐咗就唔會，所以而家要再做。好，唔緊要，一陣有時。菊花罗汉果茶、酸梅汤、柠檬茶。
佢唔係應該話嗰度撈，唔係經理腳痛呀。要去到嗰邊刮先有腳痛啊，啫，主要。一係就係啊，要去到嗰邊先有啊。咩啊？咁啊，今日應該食少啲好啲啊。今日食渣啊！係啊，呢個佛啊，就係喺嗰度望過嚟啊嘛。係好多人係坐嗰邊咯，呢度哦。邊邊就有咯，呢邊就冇。係啊，或者呢度啦，暖啲啊。係啊，呢度有太陽就呢度有暖啲啲太陽咯。啊，坐呢度啊。坐翻10零分鐘，係哇！真係好似靈呢芝啊。個靈芝咁啊唔使，我又坐翻幾個字啦，起碼。係而家4點啫6喎。點幾4點啫。 6點幾㗎，我哋你當6打點。車翻去7、8個字啦。我哋預早自啲㗎啦，分の放心啦。内側をちゃんと行埋見呢度走㗎啦。てみたらさ一番きつく自分を責めてた嗰啲人のっ都係て坐。実は他人じゃなくて自分だったんだね今ちょっとずつリラックスして自分を愛することを学んでるよみんなも本当の自分で如果唔係嗰度自咧，咪分有を啲愛せるようになりますように感情はそのまま流してあげて最後一つ一つに染み込ませて全部感じてそして一緒にその気持ちを感じてくれた自分にありがとうって言ってあげようねどの瞬間も生きてるってことの呢邊又得，呢邊上台啊。絵のないから意見なんだから你靜啦，靜啦，喺嗰度填。喺度坐下先，係嘛？呢度行過去同行過去一樣距離嘅。係咯，喺呢度坐下。呢度啊，呢度啊，呢度大把啊，兩邊。喺呢邊又得，嗰邊又得。嗰邊啊，想。呢度又得，呢度又ち真係有ゃんと見坐。てみたらさ一番きつく自分を責めてたのって実は他人じゃなくて自分だったんだね今ちょっとリラックスして自分を愛することを学んでるよみんなも本当の自分で自分を愛せるようになりますように感情はそのまま流してあげて最後一つ一つに染み込ませて全部感
似似係一個心咯，條係啊，但係其實佢係咪講係邊個係舍利子啊？舍利塔？係啊，唔知啊。就係咁樣。哇！好味啊！可以避開啲人。咩啊？我覺得好多十字架，唔係行路嘅咩？真係天氣好咧，影到嚟。係啊，夠清。冇人就嚟。係咪開啊？似係。哇！入邊都仲有，係咯，好大。本当の強さとは全てが起こることを許す我こ哋呢度全部都係と錯嘅。時には手放すことも成長の一つの形なんだ。成日喺誰もが自分だけの課題を抱えていて、それがあってこそ唯一無二の自分になれる。理解して信じて許して